大家好啊，歡迎收睇財經坦白講，我係阿奴。我係 Simon。咁今次咧，我哋講講呢個市況先啦。咁就上個禮拜四咧，就美聯儲嘅鮑威爾咧就喺度放鷹，講緊咧佢哋個美國嘅經濟都好強勁嘅，就唔12月就可能未必，即係佢暗示啊，唔係講暗示咧就可能唔急於降息啦。咁其實就令到個市場咧都美股都跌咗少少嘅，即係特朗普勝選之後喺度創新高啦，跟住又回調啦。咁個美金係走強嘅，就去到而家每個指數都去到106啦。咁一個市場咧都喺度估緊，即係12月嗰次議息咧，可能真係會唔降息嘅。咁都根據嗰個 Fed Watch 2咧都有40%機會啦。咁美國今次唔降息，你覺得即係好大機會唔降有機會唔降息，覺得會對呢個黃金啊或者係即係美股啊有啲咩影響咧嚟緊？咁啊講翻美金先啦，因為嗰個聯儲局啦，聯儲局去睇嘅最主要其實都係通脹數據。而家普遍個市場啊，都喺度講緊個未來個通脹會上升噶嘛。咁未來通脹會上升嘅時候，咁佢呢樣嘢佢被必控制到嘅時候，咁佢就處於一個觀望態度啦。咁佢最主要就對比兩樣嘢啦，咁就係一邊就係經濟，一邊就係通脹。咁如果通脹未來有機會升，個經濟又唔係會俾個息率嘈咗落去嘅話，咁佢梗係睇定啲先啦。咁如果佢睇定啲先嘅時候，咁美元呢，就即係美元可以繼續保持住強勢啊！呢樣嘢就冇乜太即係市場嚟講就唔係太大個爭議㗎啦。咁你話嗰個四成降息咁樣，明年都繼續降息，咁呢啲即係過去大家都睇到啦，咁嗰度市場去即係預測嗰個聯儲局即係今年啊或者明年啊嗰個降息嗰個速度啊，基本上全部都唔準㗎啦。係啊，你都可以睇翻，係啦。咁你可以睇翻，其實就你預料翻，最後尾都係睇翻個通脹。而家通脹相對嚟講比較都比較叫做溫和，係啊。咁我個層面上邊，佢真係。之前都講過啦，其實佢冇，如果唔係要保住個經濟，根本冇需要有一個好大嘅動作。咁美元係升㗎啦，即係美元係強勢㗎啦，係啊。咁當然啦，你另外嘅就係有一個通脹上升啦。咁另外就地緣政治，有關黃金嘅話就講到地緣政治啦。因為都知道拜登啱啱就批咗可以喺俄羅斯境內可以用遠程嘅導彈啊嘛，係啊。咁呢啲根本上就已經係俄羅斯又喺度再講翻，就係話咁我哋要再降低核武嘅門檻啦。咁我度，咁你就會知道嗰個戰況會有啲緊張嘅。再加埋而家係即係1月咁會換特朗普啦。咁其實拜登有需要可能喺呢個短期裏邊做多啲嘢去幫助烏克蘭。係因為特朗普一上台咧，可能就真係開始着手去調停呢個俄烏嘅衝突啦。咁佢去 base on 嗰一刻，即係個戰事個戰況，即係譬如俄羅斯而家佔有幾多領土，咁如果係嗰一刻去做一個調停同談判嘅話咧，對烏克蘭係一定不利㗎啦。我又未覺得佢會行到呢一步住嘅，不過但係你會預料到，即係預料到嗰個兩個嘅戰況會持續啦。不過你好嘅就係冬天咯，咁冬天大家行軍都難嘅時候，咪啲飛彈射嚟射去咯。而家就會係啊，咁但係都會令到地緣政治緊張啦。咁你都見到金價都喺度升緊嘅，係啊。不過你相對於金價嚟講咧，就Bitcoin 就會更加勁啦。係，因為金價其實都回調咗好多喎。其實嗰陣時差唔多係去到差唔多2800，未上到2800啦，但係都跌翻差唔多成200蚊。
咁而家就開始有少少回升啦。咁但係呢個升幅你同 Bitcoin 真係冇得比嘅。Bitcoin 而家已經即係又創新高啦，咁而家就去到92,000。92,000嗰個水平啦。係啊，其實主要嚟講都會係個即係話啲錢會其實佢哋兩個個性質有啲類似嘅，係啊。不過金始終都係傳統嘢啦，你冇辦法會食到一個AI 嘅熱潮啊，冇食到一個 Web3 嘅熱潮，咁樣就喺呢個位佢係輸蝕嘅。咁之前你就當即係話之前係金升得勁啲噶嘛，Bitcoin 反而係冇咁勁噶嘛。咁你就當係 Bitcoin 追落後咯，係啊。咁而家個金跌翻落嚟啦，回調啦。咁佢會唔會再上咧？咁有，我覺得係仲即係話會即係話呢個位係可以繼續反彈嘅，因為第一樣嘢啦，聯儲局唔減息，係啊，唔減息之後代表其實佢個通脹都仍然高嘅。咁呢樣嘢會支持嘅。另外地緣政治都係一個持續會令到金價上升嗰個誘因嚟嘅。其實2500幾嘅時候佢回跳到，我有諗過下嘅，但係就未落手。未落手啊！係啊，但係而家去到2600幾，你覺得係買唔買得？即係買唔買得而家一個位？而家係處於一個暫時嘅阻力位啦。咁如果你突破埋呢個2650左右嗰個水平嗰個阻力，其實係買一個咁啊，再睇翻2720左右。不過如果長揸真係唔怕嘅，因為個通脹點都會。哦，你長揸你係即睇你始終1年2年嘅話就真係唔怕嘅。哦，你長揸你冇啊！你睇翻佢個聯儲局唔係即係繼續印錢噶嘛？你繼續印錢你就一定係繼續通貨膨脹，咁你個金始終都會升嘅，係啊。不過你個問題就係個息多啲啊，定係個金升得快啲啫嘛？咁呢個要睇翻咯。咁而家會有啲人會中意揸 Bitcoin，或者係揸嗰啲咁，因為佢都可以 Bitcoin 某程度上其實佢可以借啲 Bitcoin 出去攞利息噶嘛。咁呢樣嘢就比金嗰樣嘢咧就有啦，你好難借金出去。係啊，你借金出去你冇利息，所以嗰個 Bitcoin 受歡迎程度高啲，其實係可以想像嘅，係啊。咁我哋都睇下個 yen 啦，因為其實個 yen 都呢排都貶值唔少啊。即係之前講到佢加息嘅時候係美金對 yen 係翻咗去14幾噶嘛，咁而家又翻咗，即係又貶值翻去到156，係啦，差唔多156，而家就155點幾啦。咁而家因為美金走強啦，咁暫時日元都弱勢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因為日本其實個通脹都唔樂觀嘅，即係之後都係要加息㗎，所以我即係長睇我係睇 yen 會升值嘅。哦，長睇 yen 會升值啊！我都係咁樣睇法。而家其實你話日本央行有冇喺度做嘢？其實我覺得真係冇乜做嘢嘅，因為以前即係過咗太耐通脹唔喐嘅年代啦，咁根本就唔需要做嘢，因為央行最主要責任係抗通脹啊嘛。但係而家個通脹上咗嚟咧，佢都冇冇盡快加息啊？點樣去好明顯就佢個主力就擺咗喺經濟啊，或者係其他議題上面啦，就根本唔係擺喺通脹啦。所以嗰個位佢唔做嘢，定係佢一定反應緩慢咯。咁樣所以你不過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即係你而家嗰度yen 啦，喺美元對 yen 喺153、154嗰度短期有個阻力啦。咁其實我日咧就係香港咧跌，即係港元對日元咧跌破咗5算嗰日嚟嘅。咁咧我日咧真係見到大量嘅人咧去搶
喺兌換鋪裏邊兌 yen 嘅，咁啊都見到哇即係話啲兌換鋪有啲兌換鋪個價好嗰啲咧，就直情俾人唱晒啲 yen 嘅，我都懷疑係成個香港喺度撐起，即係喺嗰度幫個日元捉咗個底嘅。係，我覺得香港人對呢個 yen 嘅需求係好大。係啦，即係而家都算即係 yen 個低位啦。咁其實呢排我唔知啲人係真係放假啊，定係唱定先？唔係唱定先㗎啦，呢啲係。因為11月完全冇假期喎，冇理由咁多人喺度排隊。我係覺得啊，即刻就頂住咗，跟住啲 yen 就連升咗幾日，捉咗個底，係啊，咁咧絕對係有，我覺得係有影響嘅，係啦。咁你話長線咧，睇翻咯，而家日元同埋美元個長債個息差都係好大噶嘛。咁呢個位其實係如果你要計翻個合理價格嘅話，個 yen 係長線跑一定要升翻嘅。即係除非佢再加，即係美元又狂減息，跟住日元又狂加息啦。係啊，個息差點都會縮晒好多㗎。係啊，但係你最近長債個孳息率嗰度都即係美元長債孳息率都升咗啊嘛。咁呢度都係其實某程度上就係要逼個 yen 去升翻啲㗎啦，因為佢個息差又擴大咗啊嘛，兩邊嘅長債，咁呢個都係會將佢推升嘅。咁預期 yen 你話相對於之前，我覺得就見咗底㗎啦。呢度都唔好咁期望佢係啊，再跌啦。係啊，再跌啦，即係有即係如果對港元跌到落5算嘅話，香港人又再出動㗎啦。咁呢個都係我覺得都係底嚟㗎啦。咁我自己都唱咗啦，我自己都唱咗啲㗎。係咯。咁睇嚟就呢排 yen 真係值得投資嘅，即係去長定啲先嘅。咁金都可以睇定先，我要入少少。Bitcoin 嘅話創咗新高，我自己就唔揀喺呢個高位追㗎，暫時。但係你好難預嘅呢個真係。係啊，你繼續，如果進入減息週期嘅話，咁其實佢再加埋美國去。即係大家預期緊佢會放寬一啲FinTech 嘅限制啊，或者 AI 科技嘅限制啊，呢啲都幫到繼續炒熱翻 Bitcoin 嘅。係啊，呢啲議題，因為佢本身個屬性其實多過黃金，所以嗰個位佢升得好過黃金係好合理。咁如果黃金繼續升 ，Bitcoin 冇理由唔升。係啦，但係你會睇翻咯，有啲錢流入，可能流入黃金嘅時候就會 Bitcoin 跌翻少少咯。咁但係流入 Bitcoin 嘅時候，又黃金又跌翻少少咯。咁呢啲位就大家要睇住，睇下個市場個焦點喺邊咯。好啊，今次嘅財經坦白講就同大家傾到呢度啦。唔知大家對我哋今日討論嘅呢幾隻產品嘅走勢有啲咩睇法呢？都歡迎大家 comment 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